曾聽說有許多戀愛沒有結果，卻勝相信這感慨令我都刻意避開，是我不敢相信真愛，但你不惜真心真意對待，竟令我再感到意外，讓我獻出同樣被我哋唔好喊啦，你喊我忍唔住啊，大佬。我唱啦。如果今天將失去眼前的一切，剩低清風兩袖也不計，唯獨你一個是不可給取替，是我生命裡的一切。如早知今生跟你有幸可相愛，在當初應更努力為未來，其實我知道是可一不可再，下半生准我留住你，一直相愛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哋大家都認定咗對方係唯獨你是不可取替㗎啦？我係咯，我唔知佢。周家偉咧，我都係㗎，即係你會有時諗下，會唔會可以揾到一個好似佢咁嘅人呢？雖然你身邊有個可能會好好，但係當有個更好嘅出現，你會唔會放棄而去試呢個咧？咁我成日會覺得有一個你覺得 OK 開過下半世 OK 夠，你無謂要去搏，去再揾一個唔知點樣再試。